我都同大家分享下我過往呢幾個禮拜去做咗啲嘢啦。咁我自己做咗一啲嘅唔同嘅設計 design 啦，係咯。咁去做啲改裝套件嘅。其實中學組係建議大家去進行改裝嘅。咁本身咧，如果跟我哋 Big Dipper 買咧，我哋會俾埋隻匙羹柄俾你噶啦，係啦。咁呢個係原裝嘅匙羹嚟嘅，個檔案亦都係 Google Drive 裏面噶啦。如果冇嘅，你可以揾翻我，我可以 share 俾你。OK。如果你自己學校裏面有 3D printer 嘅，咁你哋可以自己即刻打印出嚟啦，係啦。咁但係基本上你哋應該有噶啦，冇嘅就自己都可以自己打印。OK。係啦，如果 through 我哋買，我哋冇俾你嘅。係有機會嘅，因為啱啱我哋自己先至再翻咗新嘅一批貨，係啦，咁所以 that's why 你都可以到時話翻俾我聽，係啦，我哋會報翻俾你嘅，係啦。但係如果你唔係 full 我哋買咧，咁就唔好意思啦，呢個就冇嘅。OK，好，咁另外啦，我都分享咗自己少少嘅改裝啦。咁第一個頭先嗰個嘅升級版，咁你見到呢個兜會大啲嘅，同埋深啲嘅，係啦，咁。到係咯，我哋可能之後出嘅貨都盡量出呢一隻噶啦，係咯，因為嗰隻實在太淺啦。OK，咁呢個冇乜特別啦。OK，咁跟住咧，其實咧工程車嗰度咧，其實可以做少少擋板啦，係咯，咁就變咗可以用呢個套件嚟，可能到時推波嗰陣時都比較方便啲啦。OK，係啦，咁少少分享。咁你見我自己做咗好多嘅嘅改裝，係啦。咁因為今日我哋打完觀塘區，咁我哋自己都有拎出嚟做。擺咗出嚟俾大家睇，咁即管大家同大家分享下嘅，係啦。咁沙田區琴日太忙啦，所以得翻唔記得分享。咁依家補翻條片，咁就所以大家一次過，純粹公諸同好啦。咁大家有機會嘅，趁呢2個禮拜可以做到改裝嘅改裝，係啦。因為我見到有啲學校都自己做緊，開始做緊改裝㗎啦。咁其實改裝係絕對有十足嘅優勢嘅，係啦，喺比賽裡面。所以如果得嘅，你可以做改裝；如果唔得嘅，或者你學校冇 3D printer 嘅，到時可以揾我哋幫手，係啦。OK。咁另外呢個少少嘅特別嘅分享啦，係啦。咁就你見呢啲嘅全部都緊死㗎啦，一個柄全部一齊晒，每次就成個碗。咁係啦，我呢度做咗自己少少嘅設計啦。咁係做咗個柄嘅，好吧？我單手插唔插到咧？係啦，係緊嘅，所以咧唔使驚，我喺比賽途中會甩咗出嚟。係啦 ，OK， 係啦，我做咗個設計咧，就係裡面本身有個呢個叫做最底嗰個柄啦，係啦，跟住咧我就可以自己換一啲唔同嘅需要嘅匙羹啦，係咯，睇下你個隊伍嘅需要啦，係啦，我自己單手上插翻入去先，我唔插太入啦 ，OK， 係啦。咁就變咗可以一個隨時改裝、隨時改變用途嘅一個匙羹柄啦，係啦。咁呢個就相對亦都會深少少，亦都闊少少，係啦。視乎翻需要啦，係啦。咁呢個係個大鏟啦，係啦。咁我轉頭會 share 張相嘅，我哋設計咗18區，我哋設計咗個獎杯，就以呢個做一個送一個禮物出去嘅，係啦。贏咗個隊伍，係啦。咁啱啱就送咗2隻出去啦，係啦。咁跟住嘅呢個亦都可以分享少少啦。咁就當然除咗進攻之外，亦都有少少防守啦。就嗱，好實講，呢度見嘅所有嘢係未落過場去進行實測比賽嘅，係啦。所以咧，佢純粹概念形式同大家分享嘅啫。OK，咁呢個嘅你見到有對翼喺度啦。OK，我自己設計原意咧就係 OK， 平時嘅只可以做進攻啦。平時當擺個波波喺度，點解有塊板咧？其實諗住去點樣限制翻個高度啊，甚至會有其他用途嘅，可能係我哋做鏟啊咁樣嘅，係啦。咁跟住一反轉，係啦，其實2塊板就會跌咗落嚟。咁呢個咧就可以係遮住得分區嘅，係啦。呢個自己少少嘅設計啦。咁希望呢條片我唔介意你分享俾你哋學生。我希望佢哋係憑佢哋自己創意諗一諗進攻防守嗰時有啲乜嘢可以適合去做，甚至乎我其實仲有個魔改嘅，係啦，嗰個實在改得太癲啦，我嗰個唔公開住，係啦，咁呢一個最嘅基本嘅改裝係啦，咁起碼大家可能叫佢哋試落去嗰時諗清楚點樣佢哋自己順手嘅，甚至乎啱適合佢哋嘅進攻方式或者防守方式嘅去進行改裝啦，同埋另一個建議就係真係要落場試多啲，揾啱位置，佢自己寫嘅 program 投擲嘅力度
去到邊度，邊個位置最好，邊個最容易去得分，邊個最容易打塔環，邊個最容易打軍旗，係啦，甚至乎打去基地，呢啲都係需要嘅，係啦，呢個真係同學仔要需要落去試多啲，測試多啲，咁變咗有時好多時你擺啱位，擺正嘅位，好熟習咗啦，基本上百發百中，係啦，點樣夾好啲 cube，點樣搬運，係啦，呢啲係做好呢啲嘅基本功咧，其實攞高分其實好容易嘅，係啦。咁今日少少嘅分享係咁多，係啦，5分零鐘，希望大家可以攞翻去同同學仔分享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改裝有咩問題啊，或者有啲咩想要去做啊，係啦，我哋公司有 3D printer 嘅，係啦，咁到時去大家當一個租借啦，或者學校自己有嘅自己即管去做，係啦。雖然呢2個禮拜我哋係啦冇可能再教一堂嚟教大家去點樣做 3D printing 㗎啦。咁其實嚟緊我哋譬如有學校同我哋申請 IT lab 或者係申請奇趣嘅話，其實如果一個長嘅課堂，我哋譬如10幾個鐘頭嗰啲咧，我哋會包埋呢個嘅設計落去裡面嘅。OK， 好啦，有啲乜問題即管 feel free 去 WhatsApp 我。好，thank you，good night。